谢你，其实他后面讲那么多是为了让我平复心情，我明白你的。先讲一些没那么激动的东西先。我很平静，非常多谢 Rix， 因为当时是他身故某路，又去北京，又去机场，我只不过是转机经香港半粒钟，他都来机场跟我见面。其实我对于廣東話做主持是非常非常非常之冇信心，直至到今日其實都是嘅。我唔知喺呢一年半我帶咗啲咩俾觀眾朋友，但係我知道你哋帶咗好多俾我。我非常之多謝香港所有嘅觀眾咁支持呢個節目，因為有你哋，所以我哋可以企喺呢個舞台上講咁多説話。好多謝所有嘅評判，我喺你哋身上學咗好多嘢。我覺得我哋呢個屋企非常之温暖，因為有你哋。我特別要多謝 Watermark。雖然我成日喺台上窒你，但係因為有你，我每個禮拜可以好有自信咁企喺呢個台度，我真係好多謝你。我非常非常多謝每一位參賽者。雖然可能你哋成日都話多謝大家姐啊，我覺得好似我教咗好多嘢俾你哋啊，但係其實你哋教俾我嘅嘢係非常非常之多嘅，因為你哋每一個人都係一個新嘅人生。企喺呢個台上，當然大家都想比賽到最後，但係好多時候我睇到啲參賽者，如果你們早啲走咧，我係等你哋開心嘅。喺呢個舞台上，贏未必代表贏。經歷過已經是最難得的事。然後我想多謝我的搭檔，其實呢他一點都不冷血的，卻扮冷血而已。我們兩個經常蹲在後面一個烏漆嘛黑的角落頭在看溫丹，然後很詳細地聽參賽者唱歌。其實我們兩個是很慾緊的，你們不知道的。有時候我們會撕對方的大髀，呀，怎麼會唱成這樣？唱得好的時候，我們都會相視一笑，幹得好。每個參賽者對我們來說，有點像兒子，有點像女兒。站在這個舞台上就是一個緣分，真的。我們永遠都不會忘記，我沒有想到到最後了，我還要用國語講。我永遠都不會忘記，在2009年的夏天到2010年的冬天，我跟著你們每一個人度過了非常難忘的一年半。我謝謝你唱歌送給我，而我能送給你的就是啊，如果不能够永远走在一起，也至少给我们怀念的勇气，拥抱的权利，好让你明白我心动的痕迹。大家不会明白那种很难在工作上找到一个好的搭档。我相信有很多人，我想你现在回到很久工，你到现在可能说我很想找另外一份工，我很想放假，我很想出去唞一唞，我想停一停，在工作上找到一个好拍档，找到一班好的工作伙伴，见到一班很上进的小朋友，是令到人充满着正能量。我
呢年紀裏面，我認真話俾大家聽，我嘅脾氣已經係改變咗好多。原因係因為真係，所有你哋每一次我見到你哋嘅時候，你們真係帶咗好多正能量俾我哋，同埋你所有嘅歌迷啊，所有我睇到我哋嘅評判、我哋嘅工作人員，大家好多正能量，因為大家都係爭一口氣。我哋好想做一樣好好嘅嘢俾所有人睇，但係真係各位小朋友記住一樣嘢，我哋當日由呢個門口行入嚟嘅時候，係乜嘢都冇帶嚟嘅，唔需要帶住咁多嘅負擔，會覺得我究竟可以喺呢個舞台上高攞走幾多嘢，唔好計較究竟你行出門口嘅時候有幾多個 fans。不要計較你回到家的時候有沒有家人跟你說你唱得好與不好，因為你走進來的時候是沒有人跟你說過一句說話。走出去這個門口的時候，你要做回你自己。今天這個亞洲星光大道是一個平台，我覺得是一個很好的平台，是只不過是讓大家這麼多的朋友在偶然的機會遇上你身邊，你望喺身邊嘅就係你未來嘅一班嘅好朋友。同我話齋，比賽係一時嘅，友誼是永遠的，就是這樣，像我們一樣。講完了，煩死了！相信嚟到呢一刻，應該嗰啲主持都做唔到落去嘅。但係我哋唔會。冇錯。我哋嘅節目係會繼續，冇錯。好嘢！大家有冇諗過咧？參加呢個比賽到今日已經結束咗啦。跟住落嚟，你想做咩咧？有啲人可能會繼續唱歌，有啲人可能繼續讀書。我有一個諗法，你嚟緊要做嘢，就係你開始行入嚟時候，你最想做嗰樣嘢就係唱歌。繼續唱歌，繼續唱好你哋嘅歌。